咧叫做勞宮對橫跳，你譬如話噏咗咧合谷對橫跳係錯㗎。勞宮對橫跳。勞宮，咁咩叫勞宮咧？就係我哋嘅手厥陰心包經，手厥陰心包經。佢第二個穴位嚇，即係咩意啊？佢嘅呢個咧，中點就喺中指中間呢一點，就叫中衝穴。當然中衝穴咧要去到咧第三套先教你，轉心回頭，心裏敷牙嚇，咁就眼望中衝穴，呢一把劍指望住呢個中衝穴嚇。第三套叫做生叉螺旋功。咁我哋第一個穴位咧就係咧要教大家嘅咧就係咧叫做勞宮穴，今日教勞。咩叫勞宮穴啊？咁哇好多人咧都係積勞成疾啊！有冇聽過呢四個字啊？有。操勞過度啊，積勞。操勞、積勞成疾，即係疾病點嚟啊？嘿，有啲人勞心，勞心勞力啊嘛。佢話勞心係傷我哋嘅神。所以我哋睇相咧，望聞食得，一係睇你嘅眼神啊嘛嚇，唔係睇你靚唔靚仔啊，睇你嘅眼神係排第一，知唔知道啊？嚇，原來咧眼睛咧係健康之窗，眼睛係靈魂之窗嚇，所以咧眼神係排第一嘅，第二先睇氣色，望聞舌啊嘛。望聞問切係望咧就睇相咯，望咪睇相咯。咩嚟望下你？第一就望你嘅眼神。你譬如呢個人咧，佢咧就係咧，好似你咁，又幾真好叻啦，藏神有光。呢個藏。你讚我叻嗰啲大聲啲，我聽唔清。藏神有光。講笑。係啊，嗱藏神有光就好咯。明白嘛？原來呢個人咧嚇兩眼無神就輸到失魂啊！所以呢個人頭得眼濕濕，見到錢都唔識執啊！譬如你瞓得唔好睇，你嘅眼神已經知啦，夜晚一黑，係咪夜晚一黑啊？係啊，磨就知㗎啦，走唔甩㗎。戴咗眼鏡都睇到。咪戴眼鏡睇唔到。一定要除眼鏡。所以咧，我哋睇人咧，第一就睇你嘅眼神，明白？眼睛係健康之窗，眼睛係靈魂之窗啊嘛，嚇！所以我哋一定要咧，呢個眼睛咧，一定要呢四個字叫藏神有光。勞力咧就健體，有啲人咧就勞心勞力啊嘛，係嘛？有啲人咧。就係咧，有冇聽過五勞七傷啊？有聽過。咩叫五勞啊？肝心脾肺腎都唔協調，係嘛？內傷七情，喜怒哀樂悲恐驚啊嘛。所以佢第一個要位咧，就係咧要呢個勞宮啊！嗱，你想係啦。點解你要鼓掌啊？佢咧鼓掌係打開呢個勞宮嚟㗎嘛。明白嘛？咁你就係咧幫你嘅消除疲勞，所以當你攰嘅時候，你又記得鼓掌，明白嘛？一鼓掌嘅時候咧，就打開呢個叫做咧勞宮穴啊！即係鼓掌咧係自己醫自己啊！所以點解咧？你去到咧啲高興嘅場合去唱歌嘅時候咧，去睇演唱會，哇！好開心係咁拍手掌，佢嘅人咧就會咧。
提升你嘅精氣神啊嘛，係嘛？所以咧，因此咧，我哋咧呢個咧就叫做咧勞宮穴嚇，就係咧我哋叫做咧消除疲勞的宮殿，得唔得？勞宮穴，人哋下次問你咩叫勞宮穴啊？消除疲勞的宮殿啊！消除疲勞的宮殿。係啊，即係你個宮殿喺邊度啊？你個皇宮喺邊度啊？所以有冇聽過龍蟲不如狗竇啊？係嘛？最好嘅床就係你屋企張床啊嘛，係嘛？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幫你消除疲勞。所以第一式勞宮對橫跳穴，係嘛？即係你千祈唔好噏合谷對橫跳穴啊！邊個教嘅？你千祈唔好我教啊！我教啦！啲第一式勞宮對橫跳穴。勞宮對橫跳穴係啦，就叫起式。起式。第二式展翅觀天。展翅觀天。係啦，第三式灌氣丹田。灌氣丹田。第四式提刺推刺。第五式折窩。第六式先至抖膀。係啦，咁呢個招式咧就每一招每一式咧，佢都係要對正啲經絡同埋穴位啊嘛。所以勞宮穴咧就叫做手厥陰心包經嘅呢個叫做咧榮穴啊。然後我哋中醫咧就分做咧5樣嘢，叫做整，跟住咧就榮，跟住咧就舒啊，跟住咧就經，跟住咧就合。咁佢咧就叫做咧木、火、土、金、水，得唔得？因為咧呢個陰經咧，呢個係手厥陰心包經係陰經，所以佢次序咧就係講木、火、土、金、水，係醫你嘅肝心脾肺腎，得唔得？所以佢第一式起式勞宮穴對橫跳穴，咁啊勞宮穴咧就我哋呢個咧人體裏邊咧氣血最充盈嘅地方啊嘛，佢呢個係氣開血弱，氣滯血瘀，就叫百病叢生行氣活血啊嘛一齊讀下，氣血暢通，氣血暢通，百病不生，氣滯血瘀，百病叢生。係啊，所以你第一式咧就係勞宮對橫跳。係啊，即係你要拍到咧，一拍落去，哇，有44個穴位你通到就好啦。呢44個穴位啊，第一個穴位咧呢度咧就叫童子髎，係等經嘅起點喺眼睛度。童子髎係等經嘅起點，即係啱喺眼睛呢個咧。眼尾呢度咧有個凹位，到你擘大口呢度咧有個凹位，呢個童子髎。咁嘅啫，你有冇聽過4個？你錯咗啊！一陣師傅幫你講。啱啊！係啊，唔啱。我啱唔啱啊？你都唔啱。我都唔啱。因為咧呢個穴位咧，佢點穴而穿針。呢個穴位一啱嘅時候咧。嗰啲氣咧就喺我哋呢度咧，喺個頭度咧兜轉轉，左穿右插所以佢有4句解，一齊讀，讀。佢而家就要學嘢啊！佢第一句佢話山下問童子，係啊，呢個山童子，呢個童子髎啊嘛。咁係佢特登咧
你知唔知啊？你可能未聽過你推啊？嚇，欲求不死藥，欲求不死欲求不死藥，係啦，欲求。人啊，點解唔會死咧？欲求不死藥，欲求不死藥，最好是同心，最好是同心。係啊，最好是，所以耶穌基督咪講咗咯，佢話咧係先至可以上到我嘅天國啊嘛，有冇聽過？係係啊，嚇。係所以係細路仔係最好噶嘛。喺天國裏邊都係小孩子。係啦，所以最好是童心，呢個童啊，兒童個童。啲細路仔未污染噶嘛，所以叫做女仔咧就5歲，男仔就3歲啊！知唔知道啊？原來咧男仔咧，哇3歲嘅時候咧係最好嘅，女仔5歲咧。就係最好㗎！你幾多個女啊？一個，我以為你3個添。嗱，講錯，嗱講下笑嚇。佢話欲求不死，最好是同心。欲求不死藥，最好是同心。原來咧，佢話咧，山下聞童子，山下問童子，言師採藥去。言師採藥去。年紀大咯。雲深不知處，雲深不知處，呢個咪係劉備佢去三顧草廬嗰陣時候，諸葛亮嗰個屋嗰個童子答翻啊阿劉備嘅説話。嗱，山下聞童子，言師採藥去，雲深不知處。只在係此生中啊，你嘅身體裏邊啊。係呢個山啊，身體個山啊，唔係高山個山啊。哦，我聽過啊，所以咧你兩個都中意聽喎嚇，估唔到係啊，所以你點解要講呢啲嘢咧？就佢依家上 YouTube 咧，好多人睇㗎原來咧最好嘅靈丹妙藥咧，就係咧喺你自己身體裏邊㗎。明白嘛？明師傅嘅意思啊！所以第一式起式啊，勞宮對環跳穴啊，記住。勞宮對環跳。勞宮咧就係咧我哋手厥陰心包經嘅一個咧重要嘅穴位，勞宮穴。明白嘛？呢個手厥陰心包經有9個穴位。咁啊，明日再續，啱好13分鐘，知唔知道啊？阿張太等多我一陣。你掹真。